好 ，OK， 我哋開始啦，好，我哋開始。咁我哋一齊祈個禱先啦。親愛嘅主，我哋感謝你俾到我哋咧，又有一個好美麗嘅一天。雖然打緊風，個風亦都遠離，冇對我哋有咩影響。求主都係保守祝福我哋每一個人，在路途嘅或者在課室嘅，我哋咧都能夠明白你嘅話語，能夠打開我哋嘅眼睛，重新認識你俾我哋嘅話語。求主祝福，奉耶穌基督嘅名祈禱。阿門。好嗱，今次咧同大家講嗱，都係要少少開場白先。今個年度咧都係同大家講路加嘅比喻嘅，路加嘅比喻。咁路加福音入邊有好多嘅比喻，而呢個比喻咧係好值得我哋去睇嘅，因為我哋成日都講，而成日都講咧。另外就有一個情況就係咧，因為成日都講，但係咧好多時候我哋咧都係誤會咗，所以咧我咧就特登揀呢一堆比喻，全部係大家耳熟能詳嘅比喻。咁但係咧，當大家重新我哋再去睇過、仔細睇過之後，我哋就發覺咧，原來咧就唔一樣嘅喎，同我哋解釋嘅。咁咧呢一個大筵席嘅比喻都係同樣啦。另外都要呼籲大家咧，呢個課堂咧，牧師要求嘅咧就係話即係順便都要講埋咧，就希望大家咧可以即係咧學咗之後咧，唔好收埋自己嚇，即係唔好將你嘅知識擺咗喺個地下埋咗佢。嗱，牧師就叫我咧就唔好將大家嘅才能同埋知識收埋喺地下入邊嚇，咁咧就要貢獻出嚟嘅。所以咧，希望大家都可以幫下手咧，去做多啲嘅侍奉。特別咧就係而家嗰個同行者嗰度同學道班嗰度需要同行者，咁其實咧都唔止學道班嘅。我哋尋日譬如我哋搞佈道會嘅時候都見到咧，其實咧係好多人會舉手嘅，但係咧作工嘅人少。莊稼熟透啦，作工嘅人少，咁所以咧需要大家咧都可以幫手咧，去一齊去做下同行者啦，或者去貢獻下啦。咁你唔需要話，哎呀喂，我對聖經我又唔係好識，我點帶啊？你上完我堂咧，你起碼都吹到兩嘴噶啦，最少嚇。即係你上完我嘅堂咧，即係我都唔係讚自己，但係咧你發覺出到去咧係會唔同啲噶啦嚇。你對聖經嘅理解好啦。要講開場白講完，我哋今次咧就講呢個大筵席嘅比喻。咁咧要大家睇嘅咧係好長嘅，咁我哋會逐 part 去睇。首先就係呢一段經文，大家咧好認識㗎啦，15至24節。咁咧我就唔讀啦。咁咧好簡單嘅啫，就係咧一個家主請客，個個都唔嚟。最後咧個家主就嬲啦，就話你出去同我請晒其他嗰啲人嚟。坐滿佢，而最後嗰句咧，總之咧，最後就係話請晒出邊嘅人嚟，結果咧應該嚟嘅唔嚟，唔應該嚟嘅全部嚟晒。嗱，大家都好認識呢個經文，我就問大家啦，你平時學習呢個經文係學啲咩㗎？尹太咧會唔會坐過嚟啲？咁我就淨係望呢邊，係啦，我就唔使咁樣嚟，係啦。坐哦，係啦，坐過啲就得。係啦，問下大家乜嘢嘅優先次序？即係你放邊一件事睇得緊要嘅就會去做啊嘛。仲有咧？最經典嘅平時你哋呢一個係。通常出去呢一段經文出現係咩時間就會講㗎？我嘅經歷最多咧，佈道會嘅時候就會講㗎啦。佈道會就好中意用呢篇啦，就係話咧，以前嘅猶太耶穌嚟嘅時候傳福音，猶太人咧就冇信福音啊嘛，咁咪結果個救恩就落咗去外邦人身上啦。後來請嗰啲就係外邦人啦。好多時候我哋都係用呢一個嘅，呢個好傳統福音派會講嘅嘢。如果你出去佈道會聽咧，用得呢段經文，多數就係咁講㗎啦。咁但係當然啦，我講呢一句咧，大家都明我後邊嗰句係咩㗎啦，就唔係咁解嘅，完全唔係咁解嘅嚇。咁好啦，我哋就開始去睇下呢一段經文啊。今日我會快啲，跟唔到嘅時候你就同我講一講嗱，因為呢個經文大家都識嘅，所以我就唔會花太多時間喺呢度。好啦，我就問下你，呢個一般解釋我哋講咗啦，我哋講路，我哋要學習呢個比喻嗱，所有嘅比喻都係嘅，都唔係淨係路加嘅，
所有嘅比喻咧都有呢個口訣㗎啦，大家一定要記住就係咩咧？首先呢個故事，比喻嘅故事本身講乜嘅先？嗱，呢個我哋要知嘅，呢個係我最淺層嘅。我哋大部分時間咧都係停留喺呢一個位，喺講台都係呢個位。嗱，唔係話講台嘅嘢冇料到，而係講台冇可能講得晒，因為你見我講晒呢個要超過1個鐘嘅時候啊，咁你冇辦法去講完。所以第一樣嘢，呢個故事本身講咩？呢個我哋會提一提。跟住第二樣嘢你要問自己嘅，去揾嘅就係耶穌點解要講呢個比喻？耶穌講説話咧係例不虛發嘅，佢一定有個目的先講嘅。咁我哋就要知點解佢要講呢個比喻。如果你唔知佢講呢個比喻，咁你又點學到咧？嗱，所以呢個係第二樣嘢。第三樣嘢再深入啲啦，就係我通常好中意用嘅。點解路加福音或者個作者福音書個作者嗱喺路加福音就當係路加啦？路加點解要寫嗱？耶穌有咁多故事，點解佢偏偏要寫呢個故事入去路加福音入邊？嗱，耶穌做咗好多事情㗎，點解佢淨係要寫呢個落去？嗱，呢個係你要問嘅。嗱，我哋要深入去明白聖經咧，明白上帝嘅話語咧，就係呢3個步驟落嚟。一步一步嗱，今日我都會帶大家用呢個方式，我哋深入啲去了解之後咧，你會發覺成個故事咧就唔係咁簡單啦，得唔得？呢個咧係口訣嚟嘅，永遠睇親比喻都啱噶啦。好，首先啦，問翻呢一個故事背景，呢個有一個人擺大筵席，你估呢個係咩人？點有錢法？如果喺香港，你覺得呢個人擺大筵席嘅人，你覺得會係咩人？你講一個我哋大家識嘅名，咁我就大概知道你知道係咩。李嘉誠咯，係咯，李嘉誠咯，最好噶啦。李嘉誠請客，你會唔會唔去㗎？好簡單，即刻問咗啊！嗱，如果李嘉誠請你食飯，你會唔會？你去唔去啊？即係都要計下價錢，係嘛？計下價錢，喂，唔係幾熟啦，係咪幾熟啦？嗱，即係我好啦，所以咧嗱，對呢個家對你一個請客嚟講咧，你認唔認識佢啦？你自己咩地位、咩身份，係咪匹配？係嘛？嗱，首先要大家明白喺當時嚟講，嗱，今日咧，我哋人人都有能力請客嘅，我哋人人都有機會擺個大筵席。我在座望一望，應該都有㗎啦。我哋最大機會擺大筵席係幾時啊？結婚咯，結婚擺大筵席個意思係做咩啊？就係話俾你聽，你唔好再結多次啊嘛，夠㗎啦，擺一次。因為咧最頭痛就係擺酒嗰下。你首先你有無限嘅錢啊，你都冇無限嘅位啊，你都請唔晒咁多人。第二，喂，排座位都有巧妙嘅喎，喂，你又唔可以同佢坐喎，你又唔可以又要同佢黐住坐喎，你排到係好煩嘅。所以咧擺酒咧一次就夠㗎啦，呢個真係我哋一個笑話。但係當時嚟講咧，喺猶太嗰個社會咧，首先係冇中產嘅，擺得筵席嘅人一定係大粒佬，一定係大粒佬。所以係呢個筵話俾你聽，呢個家主喺個江湖上邊係好高地位嘅人。嗱，呢個故事入邊嘅家主好高地位，呢個高嘅地位大到咩啊？佢間屋係大到啲人裝唔晒噶嘛，所以話俾你聽好大咯，好勁咯。好啦。而咧，如果一個咁樣嘅人請你食飯，正常嗰個係一個大佬嘅文化嚟嘅，全部大家係講頭面嘅。請得你咧，你應該大家差唔多嘅份量。如果佢請你，你唔俾面咧，你係好無禮嘅。呢件事叫做好無禮。即係等於我哋幻想一下，
如果阿習主席話我要阿 Donald， 我想請你過嚟食飯，私人聚會。阿 Donald 話我唔嚟咯，我好忙啊，我屋企隻狗病咗。你覺得係咩啊？好唔俾面咯，好唔俾面。Exactly。嗱，而家大家明呢個背景啦，明啦嘛？好啦，我哋跟住就睇啦。呢個經文究竟發生緊啲咩事？一個不可能嘅事，點解會咁樣出現？喺正常嚟講咧，喺當時嘅文化咧，一個正常嘅故事發生應該係點樣做嘅咧？就有一個人擺大筵席，邀請咗好多賓客。到筵席開始嘅時候，所有賓客都到齊，準時到齊，就座一起吃飯，同心阿門。呢個係一個正常故事發生嘅情況。喺當時嘅文化咧，應該係咁樣嘅。而家就話俾你聽，呢個故事發生係好唔一樣。嗱，個場景就係咁搭建噶啦喎。OK， 好啦，呢個搭建嘅方法係點樣咧？我哋逐樣睇啦。呢個故事究竟比喻講乜嘅咧？嗱，大家要幻想一下一個社會入邊嘅大佬，呢個係大佬啦，大擺筵席，按住個名單就請咗好多匹配嘅賓客。嗱，當時咧你要記住，其實今日都係嘅。我哋請食飯啊或者筵席，我哋都係同我哋身份匹配嘅人先會請嘅。太高嘅我哋唔會請，太低我哋其實都唔會請嘅。嗱，其實喺當時都一樣。你請客咧，大家係睇下，喂，大家係咪差唔多 level 佢先請？而家係一個超級大佬請 level 高噶啦，而家佢開始請客咯喎。個請客發生嘅咩事咧？第一個，佢就話咧，就係18節啦，18節係咪？有一個人佢就話咧，我買咗幅地要去睇睇，好啦，我想問大家有冇道理啊？呢件事佢呢個拒絕嘅理由點解冇道理？係咯，你可以第二日睇噶嘛，飯你都要食㗎。第二就係咧，其實你買所有買地之前咧，喺個故事入邊啊，或者喺個文化入邊，你俾錢之前你已經睇咗㗎啦，你唔會買咗先睇嘅。所以佢其實一早睇咗，你一早睇咗，你而家你話你去睇地，咁你好唔俾面啫，係嘛？夜晚睇咩地啊？你睇樓都唔會夜晚睇啦，你梗係日頭睇㗎啦，係咪？盡量都係咁㗎啦。好啦，所以第一個好無禮嘅。第二個啦，就話咧，我買咗5對牛，我就要去試一試。我以前就諗咧，係咪買咗林寶堅尼要去試車咧？咁啊，其實好明顯就唔係啦。嗱，買咗5對牛去試，你又覺得有冇道理啊？點解啊？試牛試咗先耕田，黑蚊蚊你試咗先買。係咯，試咗先買噶嘛，同埋買得5對牛。即係唔係你自己做嘢㗎啦？你係老闆啫，使乜你自己去試啫？你叫你嘅僱工去試㗎啫嘛。當時都係好多地主嘅，佢都係請佃農㗎啫。啲佃農幫地主打工係嘛？咁你嗰5對牛你都係俾地主去耕田嘅，又唔係你自己耕，使乜你自己試啊？所以呢個理由係唔合理嘅，又係唔合理嘅理由嚟嘅。好啦，嗱。前邊2個都係講緊大嘅財產、中型財產，跟住第3個啦，我啱啱娶咗妻，咁你又覺得合唔合理咧？呢個理由唔合理嘅原因咧？娶咗啦，係啊，係咯，娶咗咯，娶咗咯，你又唔係嗰一晚娶，你娶咗啦嘛。所以呢個都係唔合理嘅喎。嗱，同埋講多少少俾大家聽喎。喺生命記，即係喺猶太社會啊，生命記入邊有講過嘅。你有咩時間可以你可以唔被即係當你結婚嘅時候，
如果你結婚新婚嘅時候咧，你有啲嘢係可以豁免唔使做嘅，嗰個就係咧去打仗當兵。如果你打仗當兵咧，如果你啱啱新婚，你係可以豁免嘅。嗱，而家咧好搞笑地咧，你係新婚嘅時候，你係豁免，你係自己豁免你自己去一個飲宴，飲宴係開心嘅，打仗係唔開心嘅。嗱，呢個好相對嘅。你將飲宴逃避飲宴呢件事咧，其實同你逃避打仗係擺咗同一個位置入邊。大家 get 唔 get 到啊？嗰個張力啊，嗱，營造俾你嘅張力係唔係咁簡單，所以唔係全福音咁簡單嘅呢件事。而家講緊就係一個張力問題，你嘅選擇係乜嘢？你嘅價值擺喺邊度？呢三個賓客都係覺得我嚟食呢餐飯冇價值，所以我咪唔嚟咯。OK 嚇，好啦，當我哋明白呢樣嘢之後咧，個家主就好嬲啦。咁家主首先佢去咗咩地方，請咗啲咩人咧？街上貧窮殘疾。當時嚟講喺街上嘅貧窮殘疾呢啲係代表咩人？最低層嘅邊緣人。嗱，你留意喎，呢個第一次咧係街上城入邊嘅街上邊嘅人。嗱，喺大家睇戲嗰啲都會見到㗎啦。喺個城有一班係有錢嘅，一定有一班係冇錢嘅。冇錢嘅人咧，佢咪喺街邊咯。咁嗰啲可能係乞衣啊、瘸腿啊，佢哋冇工做。嗱，佢哋嗰陣冇中產嘅，我要講多次。你冇生產能力咧，你就冇生活嘅能力㗎啦。你揾唔到工，咁你唯有乞嘅啫。所以當時你見親聖經入邊有瘸腿啊、瞎眼啊，佢嘅等於乞衣㗎啦，因為佢揾唔到食，冇人請佢㗎，冇人請佢。嗱，我哋見到經文有呢啲人，我哋就知道係咁樣㗎啦。嗱，而家就話你去街上邊、城入邊、街上邊請晒嚟，所以咧嗱，呢個係第一次，呢個城入邊喎。好啦，跟住再之後咧，發生咩事？未坐滿喎，間屋好大喎，跟住佢又做咗咩啊？喺邊度拉？呢個大街小巷第一次喎，第二次喎，係喎，呢個和合本係大街小巷。哦，我明啦。好，第一次咧係大街小巷。如果和合本咧，第二次嗰個叫籬笆，路旁籬笆。嗱，呢兩個咧其實係唔同㗎，係咪其實係我印錯咋？應該係籬笆嚟㗎。和合本、和修本都係啊嘛。OK， 唔緊要。嗱，第一個大街小巷咧就係城入邊嘅，跟住第二個大街小巷咧要城外嘅，走出去嘅，係咁嘅意思嚟嘅，係咪？出去。嗱，出去係咩意思咧？第一次都係出喎。第一次係城內出去揾城內嘅人，第二次係出去揾城外嘅人。嗱，城內同城外係有唔同㗎。嗱，城內同城外咧，城內咧就係你嗰啲乞衣啊、無助嗰啲人，城外咧就係入唔到城嘅人。嗱，入唔到城嗰啲係咩人咧？可能就係咩咧？麻風咯。嗱，應該講多少少。入唔到城嘅人，正常嘅人係會入城嘅，喺個城入邊，因為城外咧就唔係郊外，你係生存唔到㗎。所以你去得城外停留或者居住嗰啲人咧，就係第一佢入唔到城，佢一定有一個原因，佢入唔到嚟。一係就俾人拒絕咗，佢唔入得嚟；第二可能佢犯咗事，佢唔入得嚟；第三可能佢好不潔，譬如咧麻風嘅，佢入唔到嚟。所以出得去你揾嗰啲人咧，點解要勉強拉佢入嚟啊？就係佢唔想入嚟㗎，其實係。嗱，呢一幅圖咧，你見到啲人咧好惡形惡相㗎，就係咁解啊。其實佢唔係好想入嚟，但係你要勉強拉佢入嚟。
呢個就係強拉佢入嚟嘅意思，逼都要逼入嚟，逼都要拉佢翻嚟咁嘅意思。呢啲人就係佢根本就社會唔想見社會呢啲人噶啦，因為可能佢自己身有屎啊，乜嘢都好啦。嗱，個情況係咁，所以呢個家主而家你見到佢嘅行動係咩咧？要嚟嘅唔肯嚟，要面唔俾面，呢啲叫正所謂幾年不休年。好啦，而家跟住唯有就係咩咧？好啦，你夾硬叫啲人塞晒佢哋翻嚟。嗱，個故事係咁樣嘅。OK， 嚟到呢度好簡單。嗱，我哋解釋個故事嘅啫，都係。所以故事嘅結果就係應該嚟嘅冇嚟，唔應該嚟就嚟咯。而咧，大家要留意喎，喺後來嚟嘅人咧，係對呢個家主係冇一個回報嘅能力㗎。嗱，之前嗰啲咧，大家平起平坐咧，你係會期望或者大家有能力回報你嘅。明唔明我呢個意思？嚇，你請嘅人，即係你期望我今日請你食飯，我都期望你將來有啲嘢做喺我身上。嗱，呢個咪你期望有回報咯。但係而家咧，嗱，嗰班有能力嘅人全部唔俾面啦。最後你請呢一班無助嘅、被拒絕嘅邊緣人咧，呢班人係冇能力去回報你嘅喎。大佬，你家主嚟喎，點回報你啊？你有咩冇啊？佢又乜都冇啦，好啦，所以原本個人咧就喪失咗參與嘅資格，冇呢個咧唔係個主人拒絕佢哋，係佢哋自己拒絕呢個機會。嗱，個故事搭建就係一個咁樣嘅事情。個故事好簡單嘅，嚟到呢度 OK 嗎？好啦，你睇完嗱就咁解，你會唔會有啲新嘅想法到呢一刻對呢個故事？係，我未去到啫，嗱，我點解用呢一個講嘅方式咧？因為咧，我哋平時講台即係唔係講緊聖像啊，即係總之基本上教會入邊咧都係咁樣抽一節出嚟噶嘛。你望下聖經，大家掀開聖經，路加福音14章，我哋開始講點解耶穌講呢個比喻嗱。你掀開咗一本聖經，我邀請你望一望。嗱，14章咧，嗱，你有冇見我張紙咧？我係冇印 title 㗎，但係聖經係有 title 㗎嘛，係嘛？聖經嘅 title 呢一段嘅故事開頭係開喺邊一節嘅？唔係，我係講緊呢一段呢個15節啊嘛。15節第一句係講咩㗎？大筵席嘅比喻，15節開始嘅。係啦，嗱，所以咧，聽見這些話即係代表咩啊？前邊有嘢咯。嗱，但係咧，如果你就咁睇咧，聖經幫你斬斷咗噶嘛。嗱，我就呢一度咧一定要教一樣嘢啦。所有咧，你跟我學習，我都會講呢句，你一定要記住。嗱，聖經咧係神所默示嘅。係鐵一般嘅事實。嗱，聖經係神所默示嘅，但係聖經嘅分段咧就唔係神默示㗎，係人分㗎。要知道啊，個分段係人分嘅，唔係神去分嘅。所以即係咩咧？有機會錯㗎，嘅。嗱，呢一度咧就係錯㗎啦，因為其實係同一個故事嚟㗎，但係咧佢一嘢擺咗個大筵席嘅比喻集咗落去咧，你就唔會再睇前邊噶啦。嗱，呢個會影響我哋學習聖經嘅。我哋成日話要上文下理咧，個上文你喺呢度，你如果攞住呢本聖經，你咪以為開始嘅時候係咪15節咯？但係你唔知，你睇清楚嗰一句，聽見這些話嗱，大家而家學咗我跟咗我咁耐，大家知啦。你見到呢啲字，你知道有料到啦，前面仲有嘢啦。但係大部分人就過咗去啦，因為如果我哋啲一年速讀聖經咧，我哋冇留意呢個字噶嘛，我哋咪以為呢度開始咯。咁我哋其實係睇唔晒成個故事講緊乜嘅喎。
嗱，所以大家都要留意喎。我哋咧睇聖經咧，我通常睇就係咧，你成個故事、成個完整嘅故事講緊乜嘢？嗱，呢一個就係好經典。點解你會見到我咧係1至24節？其實應該再長啲嘅。24節後邊仲有咧，最後咧，若不是為着我嘅緣故去放棄你嘅妻兒子女家財乜咧，你就不能跟我進天國咁上下嗰段咧。嗱，我就已經冇寫落去啦，因為我 cover 唔到噶啦。但係成套嘅，因為係一個故事嚟嘅，佢冇斷噶。嗱，呢一個1至24節成餐飯都係講緊呢餐飯，都係呢啲嘢嚟。嗱，我哋而家就要睇啦。當我哋呢個人同席有一個人就聽見這些話，就話：哇！耶穌喺呢個天國食飯就係有福啦。嗱，有福咧係代表咩意思咧？有福係快樂嘅意思，亦都係咧詩篇第1篇嗰個有福嘅意思。嗰個有福係咩啊？就喜愛耶和華嘅律法，晝夜思想，這人便為有福。即係話咩？你要有福嘅話，你係喜愛耶和華嘅律法，你就係有福噶啦，你就係開心噶啦。但係而家好明顯喺呢一餐飯入邊咧，有啲人開心，有啲人係唔開心噶喎。嗱，開心嗰啲係咩人啊？由得嚟食飯嘅人咯。唔開心嗰啲咧，唔想嚟食飯嘅人咯。你請我都唔嚟，我唔開心，我唔想嚟。嗱，呢個故事搭建緊俾你係一個咁樣嘅場面嚟嘅。咁我哋而家有呢個明啦，我哋就要睇啦。首先呢段故事，既然耶穌講呢一堆嘢咧，嚇聽見這些話，跟住佢講咗呢抽嘢，咁我哋究竟耶穌講咗啲咩説話先？嗱，呢個就係我哋開始要睇耶穌點解要講呢個比喻啦。嗱，咁咧大家就可以望下啦，1至6節，1至6節。咁咧嗱，安息日咧就耶穌到咗一個法利賽人嘅領袖屋企去食飯，咁咧佢哋就窺探佢。嗱，呢個時間有一個咧患咗水腫病嘅人入嚟，耶穌就回答，咁就話咧回答呢個律法師法利賽人話：安息日治病可以合不合法？跟住佢哋就唔講嘢，咁啊耶穌就醫咗佢，醫咗佢之後咧就話：你哋邊個咧嚇？你嘅兒子同驢馬跌咗落井，你唔拉翻上嚟啦？咁佢哋對呢件事咧不能反駁。不能反駁。好嗱，喺呢個入邊咧，大家有冇問過問題啊？喺呢一段入邊，你問咗啲咩問題啊？頭先我咪話大家，尋日開始咪話大家望呢一段時候問下問題嘅。我係問邊一日耶穌去法利賽人屋企食？非常好。你問得出你就知道係值得問嘅呢個問題。咁邊度啊？安息日啦，仲有咧？仲有咩問題？好嗱，我唔緊要啊，我哋開始睇呢段經文。首先要講一講水腫病係咩病？嗱，水腫病係咩病咧？水腫病就係積水嚴重，個肚脹晒嗰啲。但係仍然要繼續飲，好中意飲水。嗱，呢個係嗰個病嚟嘅，喺當時嚟講都係一種不潔嘅病，叫做不潔。而呢個不潔咧好有趣，水腫病唔係一個普通嘅病，喺呢個聖經世界入邊，或者喺嗰個經文嗰個場面入邊，因為水腫病代表咗一啲嘢嘅，喺佢嘅文化入邊，嗱希羅文化入邊咧，只有貪心嘅人先會有水腫病。就正如果我哋裝阿婆沖涼，我哋會生咩啊？眼挑針，一模一樣嘅概念，一模一樣。生眼挑針，因為你裝阿婆沖涼。你最水腫病，你貪心貪錢，明啊？係咁嘅意思。嗱，而家你要諗翻落，而家開始耶穌點解要講呢個後邊嗰堆大筵席嘅故事？你睇下個背，我而家同大家講下，耶穌當時講呢個故事嘅背景係啲乜嘢？你將呢堆背景擺翻入去就好有趣啦！件事而家有一個水腫病嘅人，平時已經好貪財，佢而家嚟啦，佢嚟呢個猶太法利賽人嘅領袖嗰度去食飯。法利賽人嘅領袖就唔係普通法利賽人噶咯
領袖級咧好有錢嘅喎。嗱，法利賽人咧，其實佢哋都好有錢㗎，即係唔係普通嗱唔好用我哋而家嘅嗰個教會嗰種嘅文化去諗啊！即係法利賽人唔係淨係我哋嘅牧師傳道人咁簡單㗎。嗱，法利賽人咧，如果我哋喺看這個人都有講過啦，當時係政教合一嘅年代咧，佢係社會領袖嚟㗎，社會領袖嚟㗎，所以其實佢哋係好有錢、好有權㗎。而係領袖嘅話咧，係更加有錢、更加有權㗎，就絕對唔係我哋嘅牧師傳道人咁節儉、咁簡樸嘅嚇。即係你見阿張牧師個電話爛到咁都唔換係咪？幾簡樸啊！我要錄咗，我要俾佢聽係啦。好啦，嗱，而家有一個咁樣嘅情況，咁咧好啦，我有一句咧，你哋有冇留意係好有趣㗎？就係咧，耶穌回答啊！大家有冇發覺呢個有咩問題啊？冇人問。係啦，冇人問啊嘛。咁點解你會答嘅？聖經有冇寫錯字？冇啊。咁我哋就要問佢回答咩啊？嗱，平時你唔睇㗎啦，呢一句已經飛就飛咗去㗎啦。佢會答緊啲咩？佢係咪知道佢哋窺探佢咧？嗱，窺探就一定啦，但係咧點解會回答咧？用佢心裏邊諗。係啦，耶穌睇到你個內心啊！佢已經知道你請得我嚟，你班友窺探我，而家仲係安息日，有個人行入嚟，嗰班法利賽人已經知道耶穌有前科噶嘛，最中意喺安息日度搞嘢噶嘛，我而家就睇下你點，所以耶穌先至回答佢啊嘛，問佢呢一句啊嘛，安息日治病合不合法啊嘛，嗱，合不合法就唔係就係講嗰個法咧，係講緊律法啊。即係話，我而家做呢件事合唔合乎你宗教入邊嘅規矩？治病合不合法咁解？佢唔係講緊我哋嗰啲社會刑事嘅嗰啲嚟㗎，講緊嘅係律法啊！我而家喺安息日依佢合唔合乎我哋猶太嘅律法咁嘅意思係啦。咁我就問啦，合唔合法咧？以你認識對聖經睇咗咁多次。你覺得合法定唔合法？耶穌未嚟之前係唔合法。點解咧？因為有咗耶穌之後，耶穌講咗係要愛人如己。嗱，呢個係我哋嘅大道理啦。但係我哋入翻呢個聖經世界先，我哋唔好用咁多我哋已經喺教會學咗嘅嘢。我淨係想問，你對聖經嗰個環境嘅認識，你對而家稍為對律法有少少理解，咁喺安息日醫病得唔得？唔得嘅原因係乜嘢？因為安息日係有啲唔可以做嘢。好啦，如果安息日唔可以做嘢嘅時候，你又睇下耶穌點答？同埋你要睇個反應喎，最後佢哋對呢件事不能反駁，咁其實得定唔得咧？有心想做，但係唔夠膽做。邊個心想做唔夠膽做？大眾嚟講，因為呢件事係好事，但係咧逼住自己唔可以做。點解係逼住唔可以？即係道理上應該要做，但係咧情理上咧好似唔啱我咁咯。情理上邊唔啱。好嗱，如果呢一個成立嘅話，即係我哋都覺得，法利賽人佢哋都係有個心嘅，想幫人，不過就唔係今日啦。嗱，可能係嘅，可能係。所以耶穌而家咪中意喺安息日做嘢咯。你冇發覺耶穌次次佢係特登喺安息日做嘢嘅喎。嗱，水腫病咧唔係急病嚟㗎，你可以唔係今日做㗎。你可以唔使喺安息日做㗎，佢特登嘅喎，佢特登嘅喎。請佢水腫病人。
嗱，呢個經文就冇講，嗱，經文咧係冇講請水腫病嘅人，而喺當時嚟講，應該呢個水腫病嘅人唔係請嚟㗎，因為佢不潔㗎。而呢班法利賽人領袖咧有潔癖㗎，佢係唔會安息日同不潔嘅人一齊食飯㗎。你記得有一個經文啦，你點解會同稅吏同罪人一齊食飯啊？唔得噶嘛，佢哋係有呢個道德潔癖嘅啦嘛。所以而家係講緊咩咧？嗱，就係搭建緊一個咁樣嘅場景啦，就係你個價值擺喺邊度？嗱，首先我哋都要講下啦。我哋一間翻轉頭睇呢一個，去明下究竟安息日講乜嘢？同埋要講多少少咧。而家咧，我哋係講緊耶穌嗰個就係話嗱，如果有個細路同埋隻馬跌咗落井，係咪啊？係咪馬啊？細路同埋牛跌咗落個井，你會唔會拉佢上嚟啊嘛？如果你睇和合本咧，就係隻驢同馬驢同牛跌咗落井，你會唔會拉上嚟嘅？嗱，而家和修本係改咗，正如頭先嗰句咧，回答咧，和合本都唔係寫回答嘅。所以有時和修本係改正咗好多嘢嘅。嗱，呢個就係點解我哋要睇和修本。好，呢個題外話啫。而家就話俾你聽咧，你個價值擺喺邊？嗱，而家耶穌就覺得咧，醫病個價值係緊要嘅。但係而家耶穌問個問題咧，問呢一班人，如果係細路或者牛，呢啲係對你有價值嘅。牛係有價值噶嘛？因為同生產有關噶嘛，你會救佢上嚟，因為呢啲係有價值。嗱，而家有一個你個同胞病咗，你唔醫佢，因為你覺得佢冇價值。平常啲人就係咁樣啦。而家耶穌話俾你聽，個價值同你唔一樣㗎。呢個俾我哋一個挑戰嚟嘅喎，唔係淨係對法利賽人，我哋個價值又擺喺邊咧？真係要深思喎。呢個袋住先。喺對耶穌嚟講咧，救一個人，佢嘅尊嚴、信仰呢啲係緊要嘅價值嚟嘅。但係對於法利賽人嚟講咧，係要講生產、利益、規條嘅。而家耶穌呢個故事搭建緊就係一個咁樣嘅對立。大家明白我？跟到我？個故事係咁樣去進行㗎。而家耶穌第日挑戰你個價值擺喺邊度？我哋就要講下咧，安息點解安息日醫病係咁大嘅問題咧？首先我哋要明白喺佢哋猶太社會咧，安息日真係唔做得嘢嘅。佢哋唔做得嘢係因為佢哋有律法捆綁佢哋，就係話咧，佢哋因為上帝話十誡入邊講噶嘛，安息日咧係聖日，你哋咧要停下手上嘅工去紀念上帝為你拯救你出埃及同埋創造天地，所以你要停低所有手上嘅工紀念上帝。因為係咁樣之下咧，所以嗰啲猶太人咧，包括法利賽人、祭司、文士佢哋咧，宗教領袖咧，佢哋定咗圍繞住呢啲嘅經文十誡，定咗好多嘅規條。而個規條就係我驚大家會違反呢一啲咁嘅規條，所以咧就令到大家總之安息日大家咩都唔好做，咁咪安全咯。呢個規條到今日都有㗎。如果你去猶太會堂咧，香港有猶太會堂㗎。香港嘅猶太會堂咧，有一個咧就喺坐喺地下嘅，有兩個咧就起喺一樓嘅，係租咗一樓嘅樓面樓上鋪嘅。你估下點解要一樓？點解要行樓梯啊？係咯，安息日唔可以撳 lift 啊，所以佢要揀一樓嘅。所以喺尖沙咀嗰兩個猶太會堂係一樓。我去過嘅，喺漆咸道，佢係一樓，因為佢話我唔撳得 lift 啊，你5樓我點上啊，大佬？真㗎。所以喺你地鋪貴啊嘛，你人又唔係多，係咪？你猶太會堂喎，你而家唔係我哋教會而家都唔會喺地下啦，除咗聖公會有錢
以前有地啫嘛，你睇下其他全部都係上樓嘅，要一樣㗎嚇嗱。但係咧嗱，呢個就係當時嘅文化，佢哋覺得總之我安息日乜嘢都唔做得嗱。佢唔係唔醫得病喎，係你安息日唔可以醫病嘅喎。佢而家係講緊呢件事喎，你搞清楚喎。而家班法利賽人懟緊耶穌就係你點解安息日要醫病？平時唔得嘅咩？好啦，但係耶穌而家就教緊俾你嘅咧，安息日真正嘅價值係咩啊？當我哋紀念翻安息日嘅原意係咩啊？紀念嗰個拯救你出埃及、釋放你嗰個上帝啊嘛，釋放你脫離所有轄制捆綁壓迫嘅嗰個上帝啊嘛。所以安息日嘅意思唔係叫你停低休息，而係要你記得上帝拯救咗你脫離所有嘅轄制，重新得着自由。嗱，安息日嘅含義係咁，而進一步就係、當你轄制你得着自由，你回想翻上帝創造呢個世界最美好嘅時間係第7日啊嘛，因為乜嘢都做齊晒啦，喺創造入邊用咗6日做天地，第7日係安息日。安息日唔係佢攰休息啊，而係佢覺得我冇嘢再做啦，因為已經好得太好啦，冇嘢再做咪停低咯。所以第7日嘅安息日係代表已經係最完美嘅時間。所以上帝定安息日就係你要翻去上帝美好呢個環境入邊，所以幫助人翻去呢個美好，幫助人翻去脫離轄制嘅話嘅處境嘅話，嗰個就係安息日嘅原意。嗱，呢個就係耶穌而家帶緊出嚟嘅嘢嚟嘅，明唔明？明啦嘛？所以今日我哋點樣過安息日嘅咧？或者可以咁講，就係幫助人去享受上帝嘅創造。可以係啦，亦都可以咁樣講。而家耶穌答應，因為安息日咧係有2個經文咧係講過點解要守安息日嘅。第一個係《申命記》，就話你要紀念上帝喺埃及拯救你出嚟。第二個喺出埃及記嘅時候就話你要紀念上帝創造天地，2個含義嘅。所以一個係創造天地嘅美好，同埋咧解放。好啦，既然係解放，咁水臌病應唔應該醫啊？點解啊？係咯。嗱，耶穌就係帶緊呢樣嘢出嚟咯。嗱，而家大家明啦嘛？嗱，所以耶穌點解咁中意喺安息日醫病，就係呢個原因啦。好。覺得即係生眼挑針，講就話裝阿婆沖涼啫，其實呢啲嘢冇根據嘅，呢啲係講。嗱，嗰個你針對翻水臌病啊嚇。水臌病咧，即係個根據你要明白咧，呢個作者寫呢篇文個文學技巧嚟㗎。你要佢寫得呢個病，乜嘢病都唔寫，淨係寫水臌病。其實如果你覺得水臌病，嗱，用你嘅含義，我當眼挑針啦。如果眼挑針用你嗰個概念，喂，我真係生眼挑針咧，我唔係裝阿婆沖涼咧。咁對作者嚟講，呢件事冇乜特別代表性。其實佢寫有一個病人嚟求上帝耶穌醫病咪得咯？點解佢一定講明要水臌病，講明要眼挑針？就係因為呢個病背後有個含義俾你咯，明唔明啊？所以聖經嘅字唔會白寫㗎，佢寫得呢樣就係要你知道呢件嘢背後有個含義，就係咁解。佢唔係因為佢真係普通有個病，唔係咁解嘅，唔係咁樣解嘅。嗱，聖經每一個字都好有含義，如果唔係佢寫個病人就得㗎啦，明唔明？好啦，當你大概知道嘅時候，好，咁有一個咁樣嘅場面出現咗啦。咁咧嗱，同埋要再講多句咧，他們對這事不能反駁啊！他們對這事不能反駁咧，其實咧呢個係和修本寫得唔好。其實咧佢哋係沒
有義的勇氣去反駁。沒有義，沒有公義的原因去反駁。嗱，呢一個咧係原文翻譯嘅問題嚟㗎，即係代表咩咧？咦，冇放大到喎，原來我呢度放大咗。嗱，即係咩咧？呢一句説話就係話咧，佢揾唔到一個嗱，首先公義係上帝嘅公義。呢班法利賽人領袖啊，即係一班人啦，佢揾唔到用上帝嘅道理去反駁佢啊！呢個係咁嘅意思嚟㗎，咁嘅意思嚟嘅喎。喂，咁就唔係簡單喎。你而家嗰班係宗教領袖嚟嘅喎，駁唔到耶穌喎，咁即係宗教領袖自己知衰啦，喺呢個位。你想去窺探佢，結果俾阿耶穌拋窒咗你，係咁樣咯喎。好啦，嗱，當耶穌拋窒佢之後咧，就開始講故事咯喎。你又發生一啲事喎，就係呢個啦。第7節，耶穌見所請嘅人咧，就揀咗首位，就同佢講啦：嗱，你去婚宴嘅就係唔好坐首位啊！如果唔係嘅有個高過你嘅客人咧，就你俾人請翻轉頭就好魚皮噶嘛，係嘛？咁咧最好你係坐後邊啦，等人請你上去咪威啲咯。嗱，呢一個係幾個禮拜前啊 Cherry 咪講咗啊。好啦，呢一個咧大家都好記得㗎。你見咗我咧，一個係揀首位，一個係去到末位，好對立嘅。好啦，呢一段比喻咧，其實針對啲咩人㗎？客人同主人，你覺得係針對咩人？呢個係左位嘅比喻咯喎，開始係針對咩人㗎？講㗎，明唔明我講緊咩？嗱，呢個故事嗱，而家耶穌有個咁嘅背景啦，水臌病嘅人醫病啦，跟住耶穌就開始講嘢啦。見到有個人坐咗佢個首位，就講咗呢抽故事出嚟啦，即係揀位嘅比喻。我哋有多咗一個比喻咯喎，呢個揀位嘅比喻係針對咩人㗎？講㗎係主人咧定客人啊？你覺得客人咯，係嘛？係啊。跟住啦，人坐嘅位置係邊個定㗎？有冇機會坐錯嘅咧？你覺得點解咧？個主人定嘅位㗎嘛，咁所以個客人有冇機會坐錯位啊？我意思啊。唔知以前冇 list 㗎嘛。嗯哼，好。係啊，跟住有嘢。嗱，當時嚟講咧係咁樣嘅，坐位咧係有尊卑分嘅，有尊卑分嘅。你會唔會坐錯位咧？其實個機會係唔大嘅，等於。頭先咪話李嘉誠請食飯，係咪？如果你係新鴻基郭氏兄弟，你估你行埋去，你會坐後邊定坐前邊？好難定喎，可能先俾親戚或者係俾仔女坐界嘅，係咪？嗱，如果係結婚就係咯，如果結婚就係咯。嗱，但係通常咧喺當時嘅大佬文化咧，嗱，呢個唔係一個婚宴啦，呢個大佬文化入邊咧。大家地位差唔多嘅人咧，就會坐近個主人嘅。嗱，同埋咧婚宴唔係婚宴，個筵席入邊佢哋嘅人咧都會睇嘅喎。你去嘅時候，你受邀嗰個人都會望一望，究竟你係咩身份？嗱 match 佢先會嚟嘅喎，match 佢先嚟嘅喎。所以話咧，你如果你去得嗰個人嘅筵席，你其實知道自己咩身份㗎，大概你亦都知道佢請咗咩人嘅，大概。其實你坐錯嘅機會係好低，係唔多嘅。而咧，而家呢個情況仲係你覺得係坐首位，但係俾人搬咗喺後邊喎，有機會。喂，嗰個落差爭好遠喎。即係
即係話你係各氏兄弟，你正常去到你唔係坐最頭嗰張，都坐最頭隔離嗰張啩？你冇理由坐門口嗰張啫，係咪？唔可能嘅呢件事，唔可能嘅，所以係唔會坐錯位啊。同埋我想問，喺呢一餐飯你有冇留意耶穌坐邊？嗱，上次咧我就要幫 Cherry 更正翻啦 ，Cherry 就真係講錯咗嘅啊！我翻去都提翻佢，呢餐飯耶穌坐邊度啊？左邊第二個咯。嗱，唔係呢張相啊，你冇俾我 fit 咗啊！呢一張相係最後晚餐啊！嗱，首先我哋睇下呢張相先，因為有新同學啊嘛，都要講多次。嗱，猶太人嘅筵席咧係咁擺嘅 U 型。攤喺度坐嘅，攤喺度嘅，佢哋唔係我哋咁樣坐到靚靚嘅，唔係㗎，攤喺度嗱，千祈唔好俾阿達文西嗰張最後晚餐呃咗啊！大家唔係一張咁嘅 table 嚟嘅，咁樣坐攤喺度，所以先至有機會話阿約翰挨落耶穌身邊啊嘛，因為咁樣嘅。而咧最主人即係主人位啊，主家位係邊個位？呢個？左邊第二個邊個？其實白衫呢個嗱，呢張咧畫嘅咧白衫嗰個係耶穌嚟嘅嗱，主人位係呢個位嘅，右左邊第二個主家一定係坐呢個位，所以賓客嘅首位係邊個啊？呢個位啊，因為個僕人一上嚟服侍，第一個就係服侍佢啊嘛。大家明唔明啊？嗱，呢個係佢哋猶太文化嚟㗎，我哋聖經唔知睇唔到嘅。但係咧，當我哋明白個猶太文化咧，我哋就明㗎啦。就等於咧，我哋婚宴入邊咧，左邊嗰張一定係男，我哋婚宴入邊左邊嘅頭位嗰張一定係男家嘅，右邊嗰張係女家嘅。嗱，文化入邊係有驅使呢啲嘢嘅，所以咧耶穌就一定唔係坐呢個位喺呢一餐飯入邊。如果唔係，佢就唔會講呢番説話㗎啦。如果係咁樣嘅話，即係代表緊啲咩咧？如果耶穌唔係坐首位，如果耶穌唔係坐首位嘅話，代表緊啲咩啊？最直接嘅反應，佢唔重要咯，喺呢餐飯入邊，明唔明？驚唔驚到啊？嗱，而家猶太法利賽人嘅領袖請食飯，耶穌見到有人坐首座，即係唔係佢坐啦。我嚟到你唔坐，你唔請我坐首座，咁即係當耶穌唔係最重要嗰個人咯，就係咁簡單。帶咗一個咁嘅信息俾你㗎啦，佢唔重要咯。佢唔係坐首座啊，首座係最緊要嗰個位。而家請食飯唔係請你去最緊要嗰個位，即係大家覺得佢唔重要咯。所以耶穌先講呢個故事出嚟啊嘛。嗱，你要明白耶穌係一個咩處境講呢件事啊？唔係簡單嘅。嗱，我而家一路幫大家搭建緊，好啦。所以當你知道耶穌唔係坐緊要嘅時候，你就會再睇啦。嗱，首先佢第一個講咗你哋坐位嘅時候，你諗一諗，如果你係做客嘅，你應該就係你嘅身份地位，你自己斜你係擺喺邊度？你唔好以為自己咁勁嘅，你唔好以為自己咁高，你走去坐頭位啊！即係對耶穌嚟講，你而家坐頭位嗰班喺佢眼中都係冇價值嘅。調翻轉，你有眼不識泰山你竟然唔當我係嘢，我當你都唔係嘢啊！呢個係咁樣講嘅，所以先至話咧，自高嘅必降為卑，自卑嘅必升為高嘛。你咁睇我，我都係咁樣睇你。我睇耶穌對而家打包緊俾你睇嘅耶穌睇人嘅價值同法利賽人睇人嘅價值係好唔一樣。
成個故事而家都係講緊呢啲嘢嘅，由始至終冇變過嘅。好啦，調翻跟住咧繼續咯喎，耶穌繼續開炮啦。嗱，又同準備又對請佢個人講，咁即係個領袖啦。你準備餐嘅時間咧，唔好請你嗰啲呢啲嘅鄰舍，免得佢回請你得到報答。即係話你唔好求回報啊！你請啊唔該啊，你係請翻啲殘疾瘸腿失明啊，你就有福啦。又嚟喎，有福，因為咧佢哋冇嘢可以報答你，但係咧義人復活嘅時候你就得報答。嗱，又係有福係咩啊？喜愛耶和華嘅律法就有福啦。即係話你遵行律法，你係有福嘅。如果你要遵行律法，你得到有福，你要點做啊？你要請嗰啲冇能力回報你嘅人咯。耶穌仍然都係講緊嗰樣嘢㗎。你睇人嘅價值，唔係睇佢可唔可以回報俾你，而係睇你係做嘅時候，你要按着憐憫去做。你唔係去求回報嘅。你做好事嘅時候，當你咁樣做嘅時候，你行好憐憫、好憐憫嘅時候咧，你嘅福就係當義人復活嘅時候，即係咧天國新天新地，你得着報答。嗱，呢個即係話俾你聽咧，耶穌而家咧講緊兩個嘅概念就係咩咧？呢一個咧就係利益關係係邊個定嘅？如果喺耶穌帶緊就係神嘅天國嘅價值係咩啊？天國嘅現值就係我哋唔係睇回報，唔係睇利益嘅。係睇下你有冇施捨同憐憫，呢個就係天國嘅價值。天國嘅筵席係咁樣擺嘅。嗱，耶穌係教緊我哋嘅喎，天國嘅價值咧就咁樣嘅咯。仲記唔記得天國嘅價值係天國係點解啊？我講過，係咯，上帝作王掌權嘅行動，即係話咧，上帝作王掌權嘅標準係咩啊？睇下你有冇施捨同憐憫，不求回報。嗱，呢個就係我哋上帝做事就係咁樣做，我哋人要學習上帝都係咁樣做。嗱，呢個係呢個故事帶緊俾你嘅喎。當呢個故事帶緊俾你嘅時候咧，你有冇發覺咧？呢一餐飯究竟邊個先係主人啊？點解啊？因為佢吩咐人點做。但係有冇人聽佢啊？呢一餐飯邊個係主人？個經文直接答咗你嘅喎。呢餐飯其實邊個係主人啊？個法利賽人首領啊嘛。我哋唔使諗得咁深入㗎。嗱，法利賽人係首領，但係呢一餐飯，喂，耶穌好串嘴嘅喎，指指點點嘅喎。你又唔係坐首座，你係咁多嘢講。嗱，主人你又話，賓客你又話，坐首位你又講。嗱，佢由始至終都喺個餐飯入邊嘅喎。佢係應該嗱喺個場面入邊，佢係不被重視嗰個，仲要俾人窺探嗰個。但係你係咁多嘢講喎，咁你想點啊？咁多嘢講，你明唔明個故事係咁樣？耶穌好串喎。串得起。嗱，你講佢而家我哋作為讀者，我哋覺得佢串得起啊？喺嗰餐飯咧，人哋唔畢你出去都算係咁啦。要窺探佢啊嘛，要捉佢把柄啊嘛，要窺探佢啊嘛。所以你話到最後點解佢哋班人想殺耶穌啊？我哋真係好串喎。咁最後點？喂，真係唔計，你真係太麻煩呢度，唔殺你都唔得啦。嗱，係咁樣累積上去㗎。所以耶穌咧唔係我哋心目中諗嗰啲溫暖大暖男嚟㗎。即係我哋成日都覺得耶穌係一個暖男。我哋病咧，或者耶穌擁抱你；我
我哋困難嘅時候，耶穌孭起你。即係咧，大家有睇韓劇咧，就好似一個惡趴咁樣。但係耶穌好多時候其實唔係咁噶。你見呢個故事話俾你，耶穌好串嘅。耶穌就係要撩你嘅，亦都撩緊我哋每一個人。你嘅價值擺喺邊度？耶穌睇人嘅價值同原來我哋凡人睇嘅價值唔一樣嘅喎。我哋睇嘅咧，求回報嘅，我幫你，我期望有嘢回報嘅。嗱，有時咧，嗱，我唔係去批評嗰啲大家做探訪啊，或者做社關嗰啲。嗱，但係我通常都會提醒咧，即係我以前舊組員嗰啲我都會講。我哋以前咧，我哋有去天橋底派月餅，喺舊教會嘅時候。我哋去派月餅之前都會同佢講話咧，你要記住，你而家唔係去施捨俾人，你唔好帶住呢個心。如果你帶着施捨嘅心咧，即係話你係比佢嘅地位高。嗱，咁係嗱，你都係做好事，但係咧，你嗰個心態係咩？你其實純粹想滿足自己。哎呀，我想咧滿足自己，我自己覺得心理咧覺得開心，所以咧我咪做啲好事。做啲喺教會覺得好嘅事，我咪俾個月餅你，反正我有乜所謂啫？但係我俾完，我送完月餅，我做完探訪，我個心好開心啊！其實某程度上咧，衰啲講句，我哋係利用緊嗰個人嚟滿足自己嘅慾望嘅咋。不過呢個慾望係一件好事咁解。嗱，係咪唔好咧？都好，即係起碼你做咗件好事。但係咧喺呢個故事入邊，我哋更加要睇嘅就係咧，上帝耶穌教緊我哋，你個人嘅價值擺喺邊度？你如果將自己擺作為一個強者，你去憐憫佢，可憐佢施捨佢，其實你係利用緊佢嘅身份去滿足自己嘅慾望。呢個唔係一個耶穌眼中好嘅價值。耶穌所睇嘅價值就係，如果佢有困難，佢有病，喺安息日，你應該就要釋放佢，唔好等佢唔好再喺困難邊緣入邊。嗱，呢個就係佢所帶出嘅嘢，包括佢請嗰餐飯。點解要請嗰啲邊緣人呢？啲邊緣人平時邊度會有人請佢食飯啫？唔會噶嘛。筵席係咩人擺㗎？有錢人擺，上等人擺㗎嘛。平時點會請啲街邊嘅人，甚至城外嘅人入嚟啫？唔會㗎嘛。但係而家耶穌帶俾你，頭先我哋讀嗰篇大筵席嘅比喻咧，同你啱身份嗰啲唔好請嗰啲冇能力回報你嘅人，嗰個就真真正正嘅憐憫啦。嗱，嗰個係耶穌帶俾你，教我哋嘅價值擺喺邊度？嗱，所以呢個係好唔一樣嘅一件事嚟嘅喎，對大家嚟講。嗱，所以喺呢一度咧，我哋再睇咧，頭先咧第1至到14節咧係講緊咩咧？喺一個俗世入邊，我哋擺筵席，我哋用一個咩心態？嗱，由耶穌講話，你揀人唔好坐首位，跟住咧你要擺筵席就要唔好請啲回報到你嘅人，係請啲回報唔到俾你嘅人。嗱，係咁樣擺嘅，你俗世入邊你係咁擺，然後咧後邊嗰個啦，大筵席嘅比喻啦，即係我哋最開頭睇15至24節咧，耶穌講咧天國擺筵席咧係點擺嘅咧？就係專門揾嗰啲冇你覺得冇價值，但係上帝覺得有嘅呢啲人，請晒佢哋嚟。嗱，呢個咧後邊就係講緊天國嘅價值。天國嘅筵席就係咁擺噶啦，即係話緊俾你聽，喺上帝嘅眼中，乜嘢叫做有價值，乜嘢叫做冇價值，我哋重新定義過。呢個亦都係回應緊呢一句。回應翻呢一個啊嘛。當你做好事嘅時候，
律法安息日治病可以不可以？合唔合法啦？你睇人嘅價值係擺喺邊度？你睇人嘅價值係耶穌係選擇，無論喺安息日，哪怕俾你哋講，佢都要醫呢個人，因為佢憐憫佢，可憐佢，佢覺得安息日要釋放佢。但係咧，對法利賽人嚟講咧，佢醫唔醫嘅前提係睇下呢個人對我有冇價值。喂，我值唔值得喺安息日去醫呢個人先？喂，唔值得喎。但係耶穌挑戰佢，喂，你安息日唔通你個仔個細路或者係個牛跌咗落井，你唔拉佢上嚟啊？喂，嗰兩個係對你有價值你就做，哇，對你冇價，你覺得佢冇價值你就唔做。嗱，而家又係話耶穌話俾你聽，喂，我覺得呢個有價值喎，我要做喎。嗱，而家大家明唔明耶穌教緊大家咩啊？你個價值觀擺喺邊度啊？你睇一個你行上帝嘅道時候，你個價值擺喺邊度？你嘅對人嘅價值擺喺邊度？嗱，我講好多次都係價值。上帝度，唔係而家講上帝對人佢點樣？上帝嘅價值觀，而家我哋要學習跟隨上帝嘅時候，我哋嘅價值係擺喺邊度？係睇下嗰個人嘅需要啊，定係同你有冇回報啊？嘅關係係咯，你要需要你咪要去幫佢咯，而唔好去諗咁多咯。點解呢個水臌？點解法利賽人冇去醫呢個水臌病人啊？價值啊嘛，因為佢覺得我唔值得係安息日醫你啊嘛。而家成個故事講緊唔係話耶穌應唔應該醫病，而家個故事係講緊耶穌應唔應該係安息日醫病啊。好強調呢件事啊！平時法利賽人冇問題㗎，但安息日嚟到啦，即係話咩呢？安息日代表咗一紮嘅宗教規矩，呢紮宗教規矩緊要啲啊，定係你覺得救人嘅價值緊要啲啊？係咁樣解嘅喎。嗱，所以咧同樣引申到係咩？當我哋做侍奉嘅時候咧，嗱，唔係講大家啊，我要好強調啊，唔係喺大家嗰度見到。當我哋做侍奉嘅時候，特別我哋係禮儀教會嘅時候，我哋做禮儀咧個目的係要讓上帝最神聖見唔到嘅嗰個恩典呈現喺人能夠可見嘅人，即係可見嘅儀式上邊。嗱，呢個係個主要目的，係咪？所以如果我哋做錯禮儀嘅部分咧，其實唔係好緊要嘅啫，最重要就係大家參與其中，見到呢個禮儀，我見到透過呢個禮儀，我見到上帝，咪 OK 咯。但係咧，好多有啲教會咧做錯少少都鬧你㗎，做錯少少都鬧㗎。支蠟燭揸低啲，又話你個磬敲得唔夠大聲，即係我哋個磬咧，人敲得唔夠大聲，又俾人話。敲錯時間又俾人話，行錯又俾人話。嗱，有啲教堂係咁嘅，我見過啊，我見過。但係個問題就係呢套禮儀，我哋做呢套禮儀係為乜嘅？教會嘅禮儀係將上帝無形嘅恩典透過有形嘅方式呈現俾人哋睇。你敲磬大力唔大力唔會影響到呢樣嘢嘅，上帝唔會有個電擊殺你嘅，唔會噶嘛。但係有啲教堂係真係會咁樣嘅喎，佢真係覺得上帝會擊殺你嘅喎，你做錯少少嘢，咁搞笑嘅喎。嗱，所以呢個都係一個價值啊。嗱，而家耶穌都係呈現俾你睇，你喺呢個宗教規矩入邊。你依班法利賽人啊，捆綁咗啊，呢樣唔做得，嗰樣唔做得，但係最應該做嘅你唔做，但係你又選擇性地，喂，有價值嘅你又肯做喎，咁其實你真係想點咧？你而家明緊耶穌鬧緊啲咩啦嘛？明啦嘛？好啦，嗱，明晒之後，呢個故事係咁簡單嘅啫，但係咧仲有一 part 未講嘅。點解呢個故事要寫喺路加福音入邊？
嗱，我哋已經明咗耶穌點解講呢件事，而家就要明點解路加要寫呢個故事入嚟。好啦，我又要翻嚟問啦，呢個故事路加福音寫俾邊個㗎？路加福音寫俾咩人睇嘅？呢個好緊要㗎。提亞非羅大人，提亞非羅大人係乜水？點高法？嗱，提亞非羅咧，點解我好中意講路加福音咧？因為路加福音係好明顯寫俾一個人睇嘅，講到明嗱，其他嗰幾個福音書冇咁樣寫嘅，但係呢個就好明顯嗱，寫俾提亞非羅，即係話咩咧？如果我哋唔係用提亞非羅嘅眼光去睇路加福音，其實我哋有好多嘢睇唔明，因為提亞非羅就係嗰個第一收信人嗱，呢個係一個書信嚟㗎。即係路加福音其實係一個大嘅書信嚟㗎，即係我哋而家就叫福音書啫。當時係佢路加寫呢卷嘢，即係要寫俾提亞非羅嘅。你可能係一卷書、一卷信，或者可能係提亞非羅贊助佢，喂，你幫我寫上帝阿耶穌嘅事蹟出嚟。阿提亞非羅係個 sponsor， 咁咧佢就寫咗一大卷嘢，就寫翻俾提亞非羅啦。嗱，以前係應該係咁樣嘅出現嘅。然後咧啲群體就覺得哇呢卷嘢好好喎。上帝嘅話語，跟住咧就一路保留，抄，就保留成為一個福音書啦。當然呢個亦都有上帝嘅祝福喺入邊。嗱，點解最後保留到呢幾卷咧？呢個係以後將來教會歷史嘅故事，我唔講。但係我想強調就係咩咧？呢卷寫得話明係寫俾提亞非羅，而喺個聖經又保留咗呢一句嘅説話咧，喺第一章第一節嘅時候，即係話我提醒我哋要用提亞非羅嘅眼光咧去睇路加福音，包括睇呢個故事。好啦，提亞非羅係咩人咧？佢咧就係騎士階級嘅人嚟嘅，喺羅馬帝國入邊嗱。騎士階級咧，如果你對歷史有少少常識咧，當時羅馬帝國咧最高係凱撒皇帝啦，跟住下邊佢有一個叫元老院嘅，大概300人到，咁就係成個國家運作機關最高嘅機關啦。你可以當係今日嘅我哋國家嘅全國人大咁上下，但係咧即係佢哋嘅元老院咧人數仲少，而且佢哋咧係攬晒所有嘅社會嘅政治啊、軍事啊同埋呢個財政嘅權力。所以好高地位，超級嘅強者。嗱，騎士階級咧就係僅次於元老院嘅啦，所以都好勁嘅。佢嘅家財咧係一個羅馬軍官1年嘅薪金600至1000倍，即係話一個羅馬軍官要做600年咧先抵得到佢嘅家產，仲要係最低水平。所以你就知道呢個人係超級強者。如果呢個人擺喺呢個大筵席入邊，佢係咩人啊？唔係啊，佢係做家主嗰個啊。佢家主嗰個，你要諗下，路加寫俾佢就係，你就係嗰個家主啊！而家，因為佢就係嗰個地位，佢係一個咁樣嘅人噶啦。你而家而家路加寫呢個故事俾佢。就係提醒你咩咧？嗱，呢一句咧，第一句嗱，呢個成個故事寫俾佢點樣解咧？哦，第一個話你要講好似有神嘅生命價值嗱，有神嘅終末同埋無神嘅終末，話好似好複雜啊，好神學。其實點解咧？冇神嘅終末觀或者冇神嘅生命價值就係咩咧？對提亞非羅嚟講，如果冇上帝，對佢嚟講，佢嘅生活係點樣咧？拼命嘅積累家財咯，拼命嘅去同社會同佢同 level 嘅人巴結關係咯，鞏固佢嘅社會地位，然後佢嘅家財、佢嘅權力就可以傳承俾佢嘅後代。呢個對佢嚟講就係佢如果冇上帝嘅話咧，佢咪就係咁樣做咯。嗱，你見今日我哋嘅社會入邊嗰啲富豪都係做緊呢啲嘢啫嘛，絕大部分都係做呢樣嘢，咪積累財富、建立關係，
跟住咪傳承下一代咯。嗱，但係咧，如果有上帝咧，嗱就係而家路加要挑戰緊佢啦。有上帝又點啊？喂，上帝睇人嘅價值唔一樣嘅喎。你而家做緊嗰啲嘢喺上帝眼中覺得冇價值㗎。上帝覺得有價值嘅係咩啊？你要去憐憫周濟邊緣人、貧窮人。你去請食飯，唔好請嗰啲有回報到你嘅人，請啲冇回報到你嘅人。喂，對佢嚟講一啲都唔簡單喎。佢係一個超級強者，你可以想象下，阿成哥請食飯，請咗一餐，請晒乞衣、邊緣人、瞓街嘅、天橋底嘅，或者再遠啲嘅，住喺深山野嶺嘅，請晒嚟食呢一餐。跟住佢第二日，佢翻去元老會開會，或者翻去佢嘅 IFC 長江中心 office， 同其他大家嘅地產商會嘅人開會。坐喺佢隔離嘅人，阿成哥，我聽講你尋日請咗好多人食飯喎，嗰啲人好特別喎，平時唔沖涼㗎喎，你沖咗涼嚟未啊？我驚佢有失乸惹到你，你唔好惹到我。明唔明啊？對提亞非羅嚟講，佢係面對緊呢樣嘢㗎。你要叫佢跟上帝嗰套，佢喺社會俾人笑㗎，好大挑戰㗎喎。所以對提亞非羅嚟講，呢個故事一啲都唔簡單啊！你真係唔好以為咁容易聽啊！對佢嚟講好難接受嘅呢件事。我點做啊？我做完俾人笑喎，笑9年喎，咁點算啊？跟住仲有，你要將你嘅權力、利益分享俾人，因為你要求嗰啲冇回報啊嘛。你平時以前你去 IFC 飲紅酒、飲咖啡，你期望同佢有生意嘅來往。喂，而家唔得喎！耶穌俾你一個新嘅價值觀，就係你要去揾嗰啲就係冇能力回報你嘅人。你嘅價值重新擺過嘅時候，對人嘅價值，你要點樣啊？對佢嚟講都好難接受㗎。第三日，透過呢個筵席，耶穌話俾你聽，你要同咩人建立關係？同咩人建立關係？你唔好再以為同嗰啲同你有同 level 回報到呢嘅人建立關係。你要同嗰啲邊緣人、弱勢去建立關係。嗰啲先係上帝去中意睇嘅人嗱，呢個就係耶穌點解話佢形容個天國嘅筵席，佢要揾呢啲人嚟食飯個原因啊嘛。呢個係上帝嘅眼光啊嘛。你係呢啲先係有價值。如果你要跟上帝你建立關係，你就要揾呢班人建立關係啦。嗱，而家你想跟上帝啊嘛？嗱，路加係寫緊一封咁樣嘅信俾佢嘅喎，一啲都唔簡單啊！呢個視角。好啦，到最後啦。如果你係提亞非羅，對你嘅挑戰係咩咧？最後用少少時間啦。嗱，我哋幾個人啫，我哋有啲時間啦。嗱，我講完㗎啦，嚟到呢度啊，講咗好清楚啦，成個故事，我相信大家都明啦，係嘛？都 OK 啦。對你有咩反思啊？今日呢個故事，每人講少少啦，每個人，我哋4個人啫呢度，問下先啦。咁啊，阿純先啦。反思就係唔好太高估自己。嗯，係咯，好一個好，跟住哎呀唔好意思，唔記得咗你咩名 ？Evelyn 係咧。佢嘅生活點解會有一個好大嘅地方，佢要再學習啊。對於佢依家佢自己好熟悉嘅生活。但係對你咧，你今日學咗呢個故事。即係我即係喺
好，Lisa 咧？要謙卑啲啦，人唔好成日都覺得自己好叻㗎，係啦。咁同埋要我覺得關心人嘅時候就唔使理啲人係咩人嘅身份，都一視同仁去關心佢。尹太咧？你去幫咗啲真係有需要嘅人。係咯。好嗱，就係咁樣啦。嗱，今日咧就完㗎啦。我哋簡單做個結束祈禱啦嚇。我諗希望大家咧透過呢個經文咧都可以即係去學習，重新學習一個我哋對人嘅價值咯。好嘛，我哋一齊祈禱。真愛主，我哋感謝你咧，俾我哋咧透過筵席嘅比喻，我哋咧能夠去學習究竟咧，我哋將人嘅價值擺喺邊度？透過上耶穌教導我哋嘅，我哋點樣學習天國嘅價值？點樣去睇人？透過天國嘅教導，我哋點樣去對待人？睇我哋身邊嘅人。求主祝福我哋，俾我哋有勇氣。我哋咧面對唔同嘅人嘅時候，都願意去跟隨你咁樣去憐憫、關心身邊嘅人，亦都咧係體察我哋鄰舍嘅需要。求主祝福我哋，保守我哋，奉耶穌基督嘅名祈禱，阿門。好，唔該晒咁多位 ，thank you 啦。